同大家讲讲啦，毒品嘅问题啊。首先会同大家讲讲中国点样处理啊毒品问题，跟住我哋会睇一睇啦，喺美国嗰度啦，系受到毒品影响嗰啲无家可归者喺呢一个礼拜之内，俾啲独立啊嗰啲 YouTuber 影到嘅影像啊。咁你讲一阵间先讲啦，我哋就先至睇睇啊中国呢边咧点样啊解决呢一个毒品问题。咁就美國就不停咁指責中國啊，尤其是一個芬太尼啊，就話咧即係中國冇禁止啊。不過咧，中國而家已經咧喺2019年5月1日咧正式啊將各種可以製造啊芬太尼嘅啊化學品咧係撥埋一個啊類別之中啊加以管制啊。中國亦都係喺世界上啊，對於毒品控制啊最嚴謹嘅國家之一啊。第一個有關呢個反毒嘅立法咧，就已經係清政府嗰時啊，1729年咧已經咧係立咗法噶啦啊。咁可以話咧，領先世界咧將近咧係3個世紀嘅。美國咧就只係得全球人口嘅5%度啊，但係咧用咗就全球80%嘅 opiates 啊嗰啲啊鴉片類嘅啊毒品，咁啊而咧到目前為止，美國仍然咧係冇將咧同呢個啊芬太尼有關嗰啲嘢咧做一個獨立嘅啊類別嚟到管制嘅。嗱，咁啊就自從中國啊將呢個啊芬太尼同埋有關嘅物品咧係列咗個之後咧，美國方面咧就係一直以嚟都冇咧係捉到任何啊從中國輸入去嘅呢類產品啦。咁呢個係已經係由2019年9月開始到而家噶啦。我哋知道啦，中國就喺啊過去幾百年啦，就俾人哋話係亞洲病夫啊 ，segment of Asia。咁啊，原因就係、是、啊英國啦，咁啊喺中國咧就售賣鴉片。咁而咧，當中國要禁止嗰陣時咧，就發動咗呢個鴉片戰爭。亦都因為咁咧，香港咧就成為咧英國統治嘅地方啊。咁因此咧，對中國政府嚟講啦，因為呢、這、一個Century of humiliation 啦，系被屈辱嘅世紀啦，咁啊就自然要做啲嘢啦。咁所以咧就一直以嚟咧，中國對於呢個啊毒品問題咧係非常重視嘅。咁啊喺啊呢個係人民英雄廣場入邊咧係有獨立嘅啊講呢一樣嘢，咁所以呢個唔同大家講啦。咁另外就係咧。中國近期啊，甚少咧就係判處死刑啊，有啊啊啱啱前嗰排咧有一個啊囚犯已經被執行死刑啊，有，但係相對少啊。而咧就因為呢一種咧，咁其實中國係喺世界上啊係將特別多嘅化學品咧係列入管制範圍噶。咁啊，中國列咗38種。咁啊，比起聯合國14種啊，仲要多，哇，多好多，多咗24種啊，多一倍以上啊。咁咧就雖然啦，啊，中國嘅高院咧甚少啦，係俾死刑啊，但係如果你販毒嘅話咧，超過50 gram 啊，大約一個雞蛋上下重量嘅話咧，咁你咧就可能會被判處死刑啊。咁啊，睇睇佢近年嗰個成效啦。在2022年，咁咧就總共有35000件咧同毒品有關嘅啊犯罪啊案件啦嚇，咁啊呢個係 soft 啊，即係已經係破案噶啦。咁咧就比起啊邊年啊，就啊另外就有就係53000個啊嫌疑人啦被捕，就以11.9噸嘅各種毒品咧係被啊。搜獲嘅，咁比起2015年嚟講咧，呢啲數字係下降咗啊，78.8%、72.7%同埋78.6%。
咁啊，都可以話咧，呢個2015去到2022年啦，呢七年間咧，中國嗰個對於反毒嘅公安執法啦，係成功好多啊！咁啊，嗰個案件數目啦，嗰個人發嫌疑人物啦，同埋咧嗰個毒品攞到個量咧，都大幅度下降啊！咁啊，就呢度仲可以講咧，就係主要嗰啲做毒嗰啲地方啦，咁啊全國嚟講咧，就由2013年嘅572個地方啦，就跌到落去咧2022年嘅128，亦都係一個77.7%嘅減少嘅。至於執到嘅毒品平均嚟講平均啊 ，average amount 平均嚟講咧，喺每一個案例咧。就由58公斤咧，就跌到去1.5公斤。咁嘅说话讲咧，中国嘅吸毒人数咧，应该就而家系少好多啦。咁如何做到呢样嘢嘅咧？咁样啊，呢张相啊，真系令人心酸啊！中国点做到啊？第一咧，就当呢件事一个好重要嘅事啦。咁所以呢度讲到咧，就系喺个人民纪念个广场上面咧。是有專門啦，為呢件事咧而做嘅紀念台噶。咁另外就係嗰個減貧啦，個 reduction of poverty 啊。咁當人民係生活困難嗰時啊，有時就要靠呢啲乜毒品麻醉啊。咁但係咧，而家中國咧係幫助鄰近國家，包括金三角地帶。包括泰國米拉之類啊，係等佢哋咧就係唔需要啊，要靠種植毒品咧嚟謀生。咁啊，呢度有個圖咧就係顯示到咧就燃燒嘅一大部分嘅毒品啦。咁啊，大家見到啊呢啲我哋個軍人咧係持槍啊，係防止啲毒品俾人搶咗去噶。另外就要做好呢一個嘅兒童教育青年人教育，所以咧我哋見到啦，有啲應該係出嚟嘅展覽啦，由警方咧向啲小朋友咧係介紹毒品嘅禍害。咁如果我哋想睇毒品嘅禍害咧，咁我哋就可以啊攞啲現實嘅例子啦。咁呢度啊，我就會同大家咧就係選取一啲啦喺。美國的情況這個是第一幅圖啊，這裡啊就是大家看到啊，是 LA 洛杉磯啦的 Skid Row 嗰度嘅無家可歸者，咁我唔會同大家播曬啊，只係會播一部分啦，我亦都唔使開聲啦。我哋見到呢個冚唪啲人咧住喺個帳幕入邊啊。这个拍摄者很勇敢啊，在这样的天气啊，都仍然啊，去看看呢，这些美国的现实世界，那啊，啲无家可归者等等啊，看看这个呢，就是五日前的啊，那另外就是，亦都是在Los Angeles, LA 呢，一个叫做Figueroa Street 那里啊，我见到呢，就是有啲單身啊，著得好少嘅衫喺街邊，咁啊就要同啲人打招呼咁之類，咁大家可以想像到點解咧會係咁樣樣啦？有車氹氹轉繞，呢個係迴旋處之類嘅。咁呢個一個，咁啊我哋再睇下遠啲有冇第二個啦。呢個有呢個另一個啊呢度。咁啊，就著得哇！呢度嗱，呢個啊，呢個都可能係呢個嘅競爭者之一啦，著成咁樣樣啊！佢行翻轉頭，行嚟行去，行翻轉頭咁，即係好明顯啊！呢度咧就係大家明白咧呢啲咁嘅現象，呢兩個互相之間應該係爭緊客仔啦。有冇其他啲第二個影像啊？都係呢度，都係呢度啊！好啦，咁啊呢个就系喺美国嘅 LA， 咁啊跳过嚟咧就睇下咧就系喺Philadelphia 嘅 K
Kensington Avenue 咁呢度啊，我已經做過幾次啦。咁啊，啱啱正話度有警車啦，咁啊跟車之後一轉轉個頭咧，你唔好出聲，我講啊。咁啊見到咧一樣啦，咁啊就係啦，呢個人咧就啱啱派咗啲咁嘅嘢俾一啲無關口嗰只，咁啊就向佢哋派啲針筒以便啦佢哋啦注射毒品嗰時啊唔使重用啦，將嗰啲啊。HIV 啊，諸如此類啊，咁我哋見到一樣有呢啲咁嘅人喺度存在啊，咁呢一個就啊拍攝緊，咁啊睇先有冇啲啊呢度啦，啊啲兒童啊呢、這個兒童幾好啊，冇正常啊應該，咁但係一出嚟咧就呢、這個冇乜嘢呢啲喺度玩啊，但玩得麻麻地，好、啊、我哋睇另外一個啊呢一、這個咧就。好明顯啦，一樣我已經揀咗啲俾大家睇啊，咁啊，企都企唔直啊，好多人啊，咁啊，我都唔知佢哋當地嘅市民點可以咧喺咁樣嘅生活環境之下咧，可以同佢哋啊係共存啊，咁啊就係啊好無奈啊，啊，咁呢度可以睇到一啲啊呢個係一個佢哋嘅站嚟噶。呢、这個人咧諗考慮過去唔去咧咁樣嗱，呢度好多啲應該無家可歸者啊，啲吸毒啊咁樣嗰啲精神咧，大家睇到啊係絕對係冇精神，即係病定啊咩嘢啦嚇。呢、这個就大家睇到真係好心酸啦。不過問題就係、是、當有毒品啊、精神病啊諸如此類夾埋嘅話咧，咁好多時咧呢、这個就係、是。可以話人間地獄咁呢個幾時啊？呢、這個來自 SBC 嘅，亦都係5日前嘅影片啊。